大家好，今日我又同大家一齊嚟刷淘寶啦。咁我今日呢，就最主要其實都係衫咯，所以大家唔好見怪我肥嘅身材啦。首先就刷第一盒啦，就係呢一個頸鏈，因為我好中意星星嘅，所以我特登塗咗呢個星星嘅頸鏈啦。咁我覺得個長度都 OK 嘅，都唔錯。之後呢，就第二個啦，咁就係呢一個袋。呢個袋其實係我見過，即係有啲名牌子，我覺得呢個款唔錯，所以我就去咗塗同款嘅袋咯。但係絕對唔係嗰啲咩A 貨嗰啲咯，就只不過係中意個款啫。咁就上咗身就係咁嘅樣嘅。跟住佢有兩條拉鏈，所以我覺得都幾方便。拉落其實係少少難拉咯，又未到好難拉。跟住呢，就到呢一個係餐具嚟嘅，因為我好中意去野餐嘅，所以我特登呢就塗咗啲餐具啦，咁就可以即係環保少少。之後呢，我已經預埋我啲朋友噶啦。之後入邊大約就係有支叉啊、匙羹同埋筷子咯。之後顏色可以自己揀。之後摸落去質感其實有少少怪怪地啦，可能洗一洗之後會好少少嘅。跟住就都係啲飾物啦，因為淘寶淘飾物真係好平好平。之後佢送咗呢一個十字架嘅手鐲俾我啦，但係我就覺得太大啦。之後我就塗咗呢一堆頸鏈。兔仔呢一條我好滿意啊，因為佢做工都好好。之後佢呢一隻扣呢比較容易接扣，仲有呢一啲啦，咁我都好中意嘅。但係大家一定要小心啲，千祈唔好俾佢哋棘埋一齊。跟住呢隻係胸針嚟噶，就係可以掛啲袋啊嗰啲地方咯。因為我好多正式嘅布袋，塗咗呢一個充滿食物嘅袋啦。因為我都好想要一啲新嘅袋，但係呢一個都有埋拉鏈噶，所以我覺得唔錯唔錯。跟住我就塗咗呢一個係一個 cushion 啦，之後仲有呢一啲係滑鼠墊嚟噶，佢仲送咗呢一隻狗仔嘅俾我添。跟住就終於到衫嘅部分啦。咁就係呢一個都係見到人哋喺網上面，即係大家都有講呢一件鴨仔衫，所以我就即係塗埋一份啦。佢其實 OK 嘅，但係其實有少少薄咯，同埋都比較顯肥啊，因為我比較肥啦。跟住我就塗咗呢啲係我原本以為絲襪咁樣嘅，係用嚟襯嗰件鴨仔衫着。之後，但係佢啲色其實係偏灰咯，之後我仲要唔小心撳咗，就塗咗兩堆，唉。跟住落嚟呢，就係呢一個裙啦，呢一條灰色裙呢，好有學園風，着咗之後呢，加件白色恤衫，好似真係要返學咁噶。之後，我覺得都唔錯嘅。之後仲有呢一件衫啦，就係其實我貪佢呢後邊會有一塊嘢，好似啲水手服咁樣啦。近排喺淘寶成日都會見到好多呢一啲好似假水手服，唔係假嘅，即係水手服咁樣嘅衫咯。咁後面都會有塊嘢嘅。跟住擦緊嘅呢一份呢，就係都係啲裙咁樣啦。因為我發現冬天好少啲咩裙啊，只得長褲，所以我就特登塗咗好多裙。呢一條係有埋吊帶嘅，你可以加可以唔加，亦都可以中意休高啲或者休唔高啲，因為佢好長噶。呢一個係好有冬天味道嘅格仔 pattern 啦，之後着上去都 OK 嘅。之後仲有一啲襪啦，咁就有陣時想要一啲比較靚少少有 lace 嘅襪啦，咁就可以襯啲可愛啲嘅鞋咁樣。多謝大家收睇。